大家好，我係 Kathy。咁10月份呢係我同麥生嘅生日月，所以麥生呢就安排咗一個短 trip 俾我同佢呢行開幾日。今次選擇嘅目的地呢係 Bristol、Bath 同埋 Cheddar Gorge。咁其實呢，我同佢呢之前都有去過 Bristol 啦，同埋 Bath 嘅。咁所以其實今次嘅重點行程呢就會向 Cheddar Gorge 嗰度。咁可惜嘅係呢，因為我哋去嗰幾日個天氣都比較差啦。咁尤其是第一日呢，落雨落得好犀利。我哋落到去 Bristol 個時間又比較夜少少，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冇喺嗰度做到啲乜，就淨係買咗個壽司外賣呢，跟住就返咗去民宿啦。咁返到去民宿嘅時候呢，我哋就玩咗個辣辣壽司邊個食啦，同埋估英國俗語咁樣嘅。咁嗰個我哋另外都有拍一條片嘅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就可以撳入去嗰條片度睇。咁我哋今次揀嗰個嘅民宿呢，就係一個嘅農場裏邊嘅。咁而家我哋一齊嚟個 room tour 啊！好，咁一入嚟呢，我哋就會見到個 sofa 啦，同埋呢會有見到廚房嘅。廚房呢度基本上就乜都有噶啦，有個雪櫃仔啦。雪櫃仔裏邊呢，咁其實就會有一支酒，同埋有個奶喺度嚟。出邊望出去呢，就一片草地嚟嘅。咁基本茶啊、咖啡啊、糖啊嗰啲都會有噶啦。另外焗爐啦，跟住佢有一個細細地嘅 basket， 裏邊會有啲餅啊、薯片啊，同埋有啲書俾你去介紹返 Bristol 啊嗰啲咁樣啦。跟住再過嚟呢邊呢，就係個露台。露台出唔出得去咧？好。咁因為而家落雨啦，所以我就唔會行出去嘅。咁嗰邊呢，就應該係主要人哋住嘅地方啦。咁跟住出邊呢度呢，就有2張凳。咁如果好天，其實就應該可以向出邊嗰度坐低嘆下茶啊咁樣樣嘅。咁再返入嚟呢度呢，就會係個房啦。廁所就喺呢度，淋浴啦，同埋有樽沖涼嘅俾你，花灑頭，2隻花灑頭都有噶啦。咁一眼望晒，其實都好細嘅個廁所。咁呢度又係啦，房入邊有個窗仔，望出去又係一片草地。跟住呢個應該就係衣櫃啦。哎呀，哇，好重啊！係咯，衣櫃嚟嘅。跟住呢度有個全新鏡，跟住有個書櫃仔，有啲書俾你睇。跟住呢度有道門，不過呢道門就開唔到，上咗鎖唔知咩嚟嘅。跟住有個架啦，俾你掛下衫啊咁，係狗嘅 pet pet。跟住電視就呢度，係啦，咁基本上呢度就一眼望晒就係咁多啦。早晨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呢，就係我哋喺 Bristol 嘅叫做正式全日嘅第一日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出緊去一個 market， 因為呢邊嘅天氣其實都真係幾差下，係咁不停落雨。咁所以其實我哋 plan 咗嗰啲戶外活動呢，今日就完全做唔到。咁去到嘅時候再拍片俾大家睇啊！咁呢個聖 Nicholas Market 呢，其實分開3邊啦，中間嗰條呢就係食街，另外嗰2邊呢就有啲鋪頭仔係賣啲小飾物啊、淋淋沈沈嘢啊，或者啲衫啊咁樣樣。上次我嚟 Bristol 嘅時候呢，咁其實好多鋪頭都冇開啦，尤其是中間嗰條食街呢，係全部鋪頭都冇開到。咁所以今次呢，其實我都係第一次正正式式咁行呢條食街。
我上網睇返呢，其實呢個 market 呢，其實每逢星期日都會休息嘅，咁所以如果各位想嚟呢個 market 嘅話呢，就最好避開星期日啦。咁講返呢條食街啦，裏邊呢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菜式，咁未入門口呢，其實已經俾佢嗰門口嗰兩檔嘅 kebab 嘅香味呢吸引住。咁除咗 kebab 之外啦，咁佢裏邊仲會有一啲嘅意粉啊，有啲pie and mash 啦，有摩洛哥菜式，有咖喱，又會有啲西班牙菜式、越南菜式，亦都會有啲嘅barbecue。咁其實種類都算真係好多嘅，即係唔好睇佢短短一條食街咁，但係佢因為重複性唔高啦，咁所以都有好多唔同嘅嘢食選擇。咁所以如果各位咧有去 Bristol 嘅話咧，咁其實都會建議可能留一餐咁樣嚟呢一度試下啲唔同國家嘅嘢食嘅。咁我喺另外嗰條巷呢，咁就揾到一間係賣港式嘢食嘅，我就試咗佢哋個叉燒酥同埋個雞蛋仔。我自己呢就好中意佢哋個雞蛋仔，因為呢係我自己以前細個食開嗰個味啦。而麥生呢就好中意佢哋個叉燒酥。我哋臨走前呢，仲買多咗一個 barbecue 嘅豬同埋牛去試。咁我哋都覺得兩隻肉呢都好好食嘅，特別係個豬啦，個豬肉呢好腍好滑，同埋好多汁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有去開呢一個 market 咧，都可以試下。喺 market 嗰度出咗嚟之後呢，咁就開始落雨，仲要越落越大啦，所以我哋都要揾啲室內嘅地方去。咁於是乎呢，我哋就去咗行 Costco 啦。因為呢都想睇下響 Bristol 嘅 Costco 會唔會有啲嘢呢，其實係響倫敦嗰邊我哋冇見過㗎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哋其實揸車返去屋企呢都要揸3個幾鐘頭㗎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就都冇點樣買到啲乜嘢啦。尤其是啲鮮肉啊，或者係啲雪藏嘢呢，雖然見到好似好吸引，但係因為都驚嗰個嘅保溫問題啦，咁所以我哋都係冇買到，就咁得個閒字就出返嚟啦。咁第二日呢，喺我哋未出發去 Bath 之前呢，我哋就去咗個 farmhouse 啦，買咗啲肉嚟做當晚嘅晚餐嘅。咁嗰日嘅下晝呢，我哋出咗去巴夫度周圍行啦，試咗佢哋喺巴夫度好出名嘅一個麵包叫做 Sally Lunch Bun。咁呢嗰棟嘅餐廳嘅地牢呢，咁其實係一個類似博物館咁樣嘅嘢啦，會有呈現翻呢一個包嘅由來啦，咁亦都會有啲紀念品啊，同埋呢個包嘅外賣可以買到嘅。咁而我同麥生呢，就坐響樓上嘅餐廳嗰度試咗佢哋其中嘅2款啦，一款呢就係 Cinnamon Butter， 而另外嗰款呢就係 Milk Jam。咁我同麥生其實都中意佢哋嗰個 Milk Jam 多啲啦。咁食落呢，其實係有啲類似焦糖醬咁樣樣，好香啦，同埋個甜味都 OK， 唔會話真係非常死甜咁樣樣。咁個麵包本身呢就好鬆軟嘅。咁我覺得如果即係之前未試過嘅，咁都值得一試嘅。但係會唔會係可以一食再食嘅嘢呢？咁我自己又覺得未至於咯。咁食完嗰個麵包出嚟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再周圍行咗一陣啦。原本呢就諗住去羅馬浴場嗰度睇下嘅，咁但係因為太晏嘅關係啦，咁其實羅馬浴場嗰度都已經閂咗門，咁我哋摸門釘。咁所以冇辦法之下，咁都係周圍再行咗一陣啦。然之後我哋就返去民宿嗰度煮晚餐，輕輕鬆鬆過一晚啦。
咁嚟到最後一日嘅行程啦，亦都係我哋成個旅程最期待嘅，就係出發去 Cheddar Gorge 切達峽谷。咁切達峽谷咧就評為全英國第2大嘅自然奇觀。個峽谷咧長大概4公里啦，最深咧係可以達到去137米嘅，係由冰河時期嘅融水啦侵蝕石灰岩而形成。經過咁多年嘅風化同埋侵蝕啦，咁就形成咗今日咁壯觀嘅峽谷啦。咁而呢個峽谷咧，其實除咗最出名嘅2個洞穴啦，或者係好多人會嚟行山啊，或者係攀崖之外咧，有一樣嘢咧都好出名，而你同我都唔會陌生嘅，就係 Cheddar Cheese 啦。咁 Cheddar Cheese 嘅發源地咧，正正就係切達峽谷。咁當地咧早喺中世紀就已經開始製作芝士啦，利用洞穴恆定涼爽嘅環境啦去熟成芝士。時至今日啦，佢哋依然咧係保留住傳統，喺洞穴嗰度咧存放芝士嘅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哋去參觀啲洞穴嘅時候咧，其實咧都係可以見到啲芝士嘅存放地嘅。咁而如果你想買當地製作嘅 Cheddar Cheese 咧，咁佢嗰度咧都會有一間嘅Cheddar Gorge Cheese Company 啦。咁佢哋裏邊所賣嘅咧就正正係喺洞穴裏邊你所見到嘅 Cheddar Cheese 啦。我同麥生咧都買咗2個返嚟試，不過咧而家就仲未開嘅。如果第日咧有機會試咗之後咧，咁就再同大家講下究竟好唔好食啊！咁第一個我哋參觀嘅地方呢，就係 Gough's Cave 啦。咁一去到門口嗰個位置呢，咁啲工作人員呢就會問你要唔要語音導賞嘅。咁我都好強烈建議大家一定要攞嗰個語音導賞啦，因為攞住佢一路行一路聽呢，其實真係容易清楚明白好多嘅。咁另外有一樣嘢要留意嘅呢，就係因為洞裏邊呢嗰個溫度呢，長年都係保持住大概11度左右嘅咋，咁都係真係會比較凍少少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怕凍嘅話呢，記住都要着翻件外套。咁入到去呢個洞穴呢，其中一個比較大嘅發現呢，就係1903年嘅時候呢，呢一度呢就發現咗一副英國最古老最完整嘅石器時代人骨啦。距今呢就已經有9000年嘅時間㗎啦。咁根據呢一個嘅 DNA 嘅研究呢，發現佢呢係有一個黑皮膚啦、藍眼睛同埋深色頭髮嘅，完全顛覆咗呢當時嘅人呢對古代英國人嘅嗰種印象。咁而佢哋呢亦都俾咗呢一副骸骨一個名叫 Cheddar Man 啦。咁當我哋行到入去洞穴嘅時候呢，其實都會見到當初發掘呢個骸骨嘅嗰個位置。咁而佢哋喺上邊呢都仲係擺放住一副骸骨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嗰副骸骨呢就唔係真嘅，只係一個模型嚟嘅啫。而再行入多少少呢，我哋就可以見到 Cheddar Cheese 嘅存放地。我哋呢喺嗰間 Cheddar Cheese Company 所買到嘅芝士呢，就正正係我哋而家所見到嘅呢啲芝士啦。咁跟住一路行落去呢，我哋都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鐘乳石啊，一啲嘅石筍啊，同埋一啲嘅石柱嘅。咁今次呢，其實都係我第一次咁近距離見到咁大型嘅自然景觀啦。咁嗰個影像呢，其實都真係好震撼嘅。咁加上佢有好多唔同嘅燈光嘅襯托啦。咁我其實一路睇一路都會覺得啊，好驚嘆嗰個大自然嘅力量係可以做到一個咁宏偉嘅景觀出嚟。
咁行完第一個洞穴同埋個博物館之後呢，就嚟到第二個洞穴 Cost Cave 啦。咁呢個洞穴呢，其實相比起第一個呢，就細好多嘅，因為第一個洞穴呢，其實如果你要行下、停下、睇下又聽下導賞嘅話呢，其實需時大概都要1個鐘頭嘅時間。咁而呢一個第二個洞穴呢，大概需時呢，就只係需要20分鐘嘅啫。因為你一入到去呢，其實佢係一 group 人咁樣去group 埋一齊行嘅。咁佢係一個類似一個沉浸式嘅多媒體體驗啦。入到去嘅時候呢，係會有一個燈光一路帶住你，去到某一個點呢，就會停低，然之後呢，佢就會好似一個導賞咁樣話翻俾你聽個地質啊，或者係介紹翻嗰個地貌俾你聽咁樣嘅。而當你一路行嘅時候呢，咁周圍嘅燈光呢，其實都會一路轉啦，有紫色、有藍色、有紅色咁樣。咁其實呢，成個體驗呢都幾新奇啊，同埋會係幾特別嘅。另外呢，有啲聯想起呢《西遊記》周星馳嗰度《西遊記》裏邊嗰啲洞穴嘅情景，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呢？咁講返個門票先啦，咁當日我哋買嗰張門票呢，就一個人大概25磅，咁就已經係包括咗嗰2個洞穴啦、史前博物館、行上去個觀景塔、懸崖步道同埋個270度嘅影院體驗。咁但係因為時間關係啦，咁我同麥生呢，其實就淨係可以去到嗰2個洞穴同埋史前博物館，其他嘅嘢呢，我哋就冇去到參觀嘅。咁如果你問我嘅話呢，我其實自己個人覺得啦，雖然25磅呢個價錢聽落去呢就好似唔平，咁但係當我喺Bath嗰度食嗰半契包都已經俾咗6磅7磅嘅價錢嘅時候，相對嚟講我俾25磅可以參觀到一個咁宏偉嘅自然景觀，咁難得一見嘅自然景觀呢，其實我覺得係抵俾嘅。咁唯一係遺憾嘅嘢呢，就係因為我哋真係唔夠時間去行山啦。咁所以我同麥生呢，其實都已經講定咗，嚟緊好天嘅時候呢，我哋應該都會再 plan 多一次去呢一度行山嘅。咁今日呢條片呢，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大家睇完我呢條片之後，會唔會都有興趣嚟 Chater Gorge 嗰度去行下，去睇下呢啲洞穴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聽啦。臨走前要記得 like 我呢條片 subscribe 同埋要 share 俾多啲朋友睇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